今日傑少主義嚟到油麻地果欄，有啲咩搞作？呢個咩嚟㗎？西班牙柿。喂，幾錢個啊？呢個？耶！入嚟介紹下肥仔。Say hello 先啦，喂。好靚嘅生果啊！今日咧，我介紹咧嚟到呢個油麻地果欄啊，咁啊介紹呢盒咁靚嘅蘋果。喂，老細，咁多個蘋果，日本嚟嘅，幾錢？呢個蘋果啊，呢個蘋果我而家賣280蚊一盒，禮盒裝嚟嘅。280蚊一盒，仲要係幾多個啊？溏心㗎，10個啊！有10個啊嚇，咁靚啊！溏心蘋果嚟嘅，你見到呢度寫住啦，蜜入。咁啊，日文嚟講就係係溏心蘋啊果嚟，㗎。即係溏心嘅。咁有5隻哇！黃林，5隻富士。係啊，真係抵啊！就算你買一箱翻嚟咧，同你啲朋友一齊分享咧，咁我覺得係非常之正嘅。喂，認住呢個老細嚟呢一間買，呢個字號就係，見唔見到啊？自身欄啊 ，OK。咁啊，你話傑少介紹嚟嘅，一定。Hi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蔡傑傑少主義嘅時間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餸咧，就係我平時都好少食，亦都好少煮嘅一樣餸，係咩咧？就係傑少神抱芋頭炆鴨。嗱，傑少芋頭炆鴨咧有啲咩材料咧？馬上睇睇先。好，首先我有一嚿薑啦，咁我陣間會切片嘅。嗱，咁呢一條係大葱啦，咁我就唔係要晒嘅，我要少少嘅啫，唔係葱嚟㗎嚇，大家唔好會錯意啊嚇。有好多人咧，連我個監製啊，佢都會話：哇，做咩條葱咁大條嘅咁樣？呢條唔係葱嚟嘅，呢條係蒜仔啊嚇，記住係蒜仔。OK，咁啊仲有芋頭啦，咁我哋有半個今日，亦都有半隻鴨。咁我都已經係斬開晒、洗乾淨，然後咧就吸乾淨水嘅啦。咁咧就可以馬上開始嘅咯噃。喺未開始煮之前咧，我要介紹佢出場，就係我嘅生日禮物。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。呢個生日禮物咧就非常之好喎，亦都係好實用嘅。咁啊，今日咧，同佢開封啊！幾靚，好名貴㗎，好貴㗎，亦都係為咗大家。然後我用呢把刀嘅。OK，咁首先我切少少嘅薑片先啦，搞掂。好，我哋要少少嘅大葱。哇，幾鋒利！好，要咁多就夠啦。蒜仔呢個頭咧就唔要佢啦。然後跟住咧，好咁。跟住到芋頭啊，咁今日咧我冒着生命危險咧，我隻手咧就直接接觸呢個芋頭，因為芋頭咧會有一種嘢咧係會令到即係嗰個皮膚會痕嘅。咁上下就差唔多啦。而家咧就燒紅咗個鑊，然後將嗰啲芋頭咧就半煎炸咁樣啦，要多少少油啊。好啦，咁我就唔想用太多油啦，咁我哋分兩次啊，分兩次去做呢個步驟啊。知唔知點解要炸啲芋頭咧？原因咧就係如果你炸咗啲芋頭之後咧，陣間我哋炆鴨嘅時候咧，嗰啲芋頭咧係唔會咁容易散嘅。咁就煎到佢咧，即係煎炸，令到佢可以個表面咧有少少焦黃咁樣燶燶地咧，咁佢炆出嚟咧就唔會咁容易散咯，就係咁啦。嗱，而家啲芋頭咧就輕輕咁樣炸，嗱炸到大概咁樣咧金黃色咧，咁啊 OK 㗎啦，可以撈起佢啊。煎完芋頭之後咧，第二個步驟咧就係整隻鴨啦。咁啲鴨咧直接將個鑊燒紅咗之後，唔好倒油，馬上就咁擺落去就得㗎咯噃。咁陣間會有啲咩事發生呢？就係話俾你聽，
好多個油就會出現啊！因為本身咧鴨咧係好多油分嘅，但係我喺頭先已經整走咗好多油㗎，但係仍然都有油嘅喎。陣間你睇下咩事啦嚇，由得佢煸一煸佢先，又反下佢啊！嗱，而家睇下開始啲油咧係滲出嚟嘅，所以咧係一落鑊嘅時候係唔使落咁多油，根本就係唔使俾油咧就已經 OK 啦。最緊要呢個時間係爆香晒嗰啲鴨先，再揼埋幾片薑落去，因為鴨咧係會比較有啲臊味啦。咁我哋喺呢個時間就順便爆炒埋啲薑。好啦，爆到啲薑啊同啲鴨咧都好香下之後咧，而家落啲大葱落去啊！連隨咧，我哋就要俾味㗎喎。豉油醬半個茶匙咁上下，生抽落少少，蠔油差唔多1個湯匙啊，老抽俾少少顏色佢，再炒下佢先。好啦，當啲醬咧爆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灒走。呢個時間，我哋將頭先嗰個芋頭咧就倒埋落去，係咁以兜一兜勻佢。跟住落嚟就係神鋪，飲翻啖先。哇，好清新啊！好啊，加落去啊！噛み合わか噛み合わじゃないかどっちが好き？呢個時間落少少糖啊，半茶匙到，咁可以冚蓋燜佢噶咯喎，大概燜佢20分鐘到啊，較個細火。20分鐘啦喎，睇下咩樣先。好，開蓋。個汁都差唔多喎，嗰啲芋頭都腍啦喎。試一試個味先，非常之好。可以落多少少個老抽俾佢上色，因為啲啤酒咧係會有啲苦味啊嘛，咁我哋落多少少鹽啦。啊，唔係，又老人痴呆啦，係糖嘅。老人痴呆症又來了。哇！啲芋頭好溶啊，完全係唔使打芡啊！嗱，而家就用一個大火咧，就滾佢啦，跟住揼埋啲蒜仔落去。哇！睇下幾靚！呢個餸咧係唔使打芡嘅，因為佢啲芋頭咧係自己都會溶噶啦。好，而家咁可以上碟噶咯喎，搞掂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呢碟嘢喺度，馬上試下先啦，試下個芋頭先啦，因為咧個芋頭真係好綿啊，仲帶少少嘅神鋪嘅味道。神鋪嘅力量，咁所以呢一味餸咧，我覺得非常之正。咁大家咧可以翻去試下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餸菜嘅，同我分享出去。最緊要訂閱我傑少主義 ，OK？記住俾個讚我啊！